這世間末日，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，悄悄撫手自問，原來平凡都可以動人，仍難忘那微細聲音，難忘微雨下那街燈。Nothing more could ever be the same. You kiss me through the rain, and then whisper something, little something. All I want to say, everything could never be the same. I kiss you on that day, I still feel the same way. My sweet nothing, you're my everything. Love is something I first found with you. Love is something I first found with you. 何秋生小妹妹，你可唔可以簡單啲介紹下你幅畫俾我聽？呢幅畫叫做《我的快樂時光》，我同啲同學仔跳繩嗰陣時係最開心嘅。你好中意小動物㗎？唔中意，係老師話我畫得靚，我先加落去啫嘛。嗱，何秋生，我俾你做評判啦，俾你講呢一幅畫有邊個地方畫得唔好啊？冇嘢畫得唔好，我幅畫係最靚嘅。咁你俾自己幾多分啊？99。點解爭1分呢？媽咪話唔好驕傲，其實我覺得我有100分㗎。媽咪，我幅畫畫得咁靚，點解都攞唔到獎㗎？係啲評判偏心，係啲評判偏心。嘉偉嚇死我啊！大庭廣眾向我傳到。我唔響你傳到，我驚你魂魄唔齊，認得係邊個啊嘛。唔聽啊！攞翻嚟，攞翻嚟啊！sorry 啊，sorry 啊，sorry 啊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件衫新買㗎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呢句對唔住係咪可以嘥你成家啊？你根本啊唔應該搭呢部 lift 嚟掃地㗎嘛！我件衫咁貴啊，而家賠唔起啦嘛？你講得對唔住咯。你梗係幫住外人㗎喎，我依家又叫佢賠咩？佢賠得起咩？我要佢賠啊，聽揸兜啦，連飯都冇得開添啊！走啦，瘟神！醫護性行業啲人啊，零舍討厭個人㗎。咦，馮大狀今日心情好靚喎！我撞到個正義朋友。哦，行家嚟㗎。我今日 schedule 點11點半鐘咧，阿 Dan 就會帶埋張太上嚟傾佢單 case 啦。咁1點半咧就約咗 Doctor Cole 喺皇庭食飯，3點半咧就 book 咗剪頭髮。剪頭髮？阿威啊，今日咧張太個 booking 改咗下晝2點喎。仲有阿 Ken，你訂嘅新鉸剪到咗啦。好嘢，有新鉸剪用。喂，橫掂都未有 booking，不如幫手洗個頭啊！喂，你朝頭早唔沖涼嘅咩？
一個丁子咁多頭髮，沖涼嗰時洗埋佢啊嘛。喂，乜你對我啲私生活咁有興趣咁？要唔要我講多啲你知咁啊？冇興趣嘅。其實就咁嘅，尋晚我有個 friend 生日，咁我同佢去咗飲酒啦。咁飲多咗個頭，而家赤痛。喂，你話如果你陣間可以送兩隻按摩俾我咧，咁啊真係爽死啦，真係嚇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等等啊。哇！你啲手勢真係一流，真係。吓？我都未開始。撞鬼你啊！我等阿 Kim 啊，你搞咩啊？一樣嘅啫。邊分一樣嘅啫啊？阿 Ray 啊，我有個電話咧，好緊要咧，要傾好耐㗎。啱咩啱啊？你同佢洗住先。OK。呢次真係洗得。喂呀！我抽身唔幫你洗，你就唔洗㗎啦，擺到明冧人哋啦。係啊，你喺度做咗咁耐，剪頭髮你又學唔識，八卦你又學到盡，你係咪想一世做 Jun 啊？哇！我當你係我師傅啊，我先咁喐緊你咋，成日同人哋曖昧昧咁。你八時八，你唔好八對阿 Kim 嗰度啊！如果唔係，你聽住跌埋心水去掃頭髮啦你。哦，收到。Hello 先生，剪頭髮揾開邊位髮型師㗎？佢啊。阿 Kim 揾你啊。Hello。係喎，點稱呼啊？我姓馮啊，叫我 Simon 啊。我係阿 Kim 何秋生啊。哦，秋生，咁你係天蠍座、天秤座定係處女座？處女座，一聽我名就知道我係秋天出世啦。啊係喎，話時話喎，你喺10樓邊間做㗎？我知道10樓咧有間律師行同埋皮膚科醫生。我做律師嘅。哦，大律師。咦，咁咪即係成日喺電視劇見到喺法庭度嗌我反對嗰啲正義超人咯？你睇得太多電視劇啦。不過幾個月前咧，我啱做完單爭產案，睇住幾兄弟為咗幾千萬喺度反目成仇，仲互數大家臭屎。咁你話咁樣算唔算伸張正義啊？反而今朝啊，我睇住你踢嗰一腳，仲更加有意思添。哇，唔係啩？嗱，不過話時話，我平時唔係咁㗎。係今朝見到嗰件極品咧，心地又唔好，把口又唔收，我先咁樣對。多謝你幫我做咗我心入邊最想做嘅嘢，你先係真正嘅正義超人。係咧，想點剪啊？你幫我收一收得㗎，唔該。係喎，啲雜誌啱啱睇下。OK 啊。哇，呢套《天鵝湖》啊，好難撲飛㗎。你有興趣咩？冇，我班 friend 話撲飛一齊睇，不過冇啦，一早爆晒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我可以攞到飛㗎。真係？係啊，不過因為我同買飛嘅人唔係咁熟，我淨係可以攞到2張，唔知你有冇興趣同我一齊睇咧？處女座今個星期愛情運指數爆燈，你將會出現多於一個嘅追求者，將會面臨人生交叉點。如果行錯一步，你嘅命運即將改寫。唉，使唔使咁邪啊？同一日同一時間，仲要尖沙咀。睇下先，咁你都要諗啊？梗係天鵝湖啦，檔次都高啲啦。我梗係知啦，但係套性格與命運抵洗幽默都幾啱 feel 㗎。你得一對腳一個身，你想點啊？最重要，如果你行錯一步咧，你嘅人生將會改寫。咁好啦，就天鵝湖啦。Suki， 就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喂 Kim 我係 Simon。喂 ，Simon，你喺邊啊？我到咗啦。對唔住啊，我有啲唔舒服啊，我今日嚟唔到啊。你冇事啊嘛？
我冇咩事，但係需要睇醫生同唞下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第日再 call 你啊。哦，唔緊要啦，咁你唞下啦，我哋下次再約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咁啱嘅。係咯，我嗰兩張飛俾咗人啦。Sorry 啊。傻啦，乜芭蕾舞好好睇嘅咩？唔知咧。不如一齊食飯。唔係，我諗住其實係咪都要食㗎啦？好啊。嚇？好啊。咁我哋食咩啊？法國菜啊，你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啊，我知道附近有一間法國餐廳好得㗎。好啊，你會你帶路啊？我突然間想食羊肚添。乜你中意食羊㗎？唔係啊，我中意食牛多啲。我反而我少食。估唔到嗰晚嘅錯着，就將我同方家偉拉埋一齊，跟住我哋拍拖，直至到我哋結婚都過得好開心。但係遺憾嘅就係未有機會去愛琴海度蜜月。結婚2週年快樂 Cheers！ Cheers！ 今日有蠟燭，有紅酒，有牛扒，有你有我。你話如果仲可以有篤飯同埋鹹魚，咁就 perfect 啦。鄉下仔，你仲掛住食鹹魚，你破壞晒啲氣氛啊！我真係冇咧見過人咧，好似你咁中意食鹹魚。冇辦法噶喎，咁自細阿媽帶大我嗰陣咧，佢就用呢個鹹魚養殖法啊嘛，日日俾鹹魚我食，食慣咗，咪中意咯。哎呀，我唔記得送禮物俾你喎。咩嚟㗎？點解咁輕㗎？你打開嚟睇下咪知咯。我哋終於可以去愛琴海，我哋終於可以去度蜜月啦！點知啊，我哋直頭夠錢咧，可以請埋個攝影師跟我哋去希臘，幫我哋影婚紗相。你等咗呢一個浪漫嘅婚禮咧，已經等咗2年啦。多謝老公。好恐怖啊！傻豬嚟嘅，好驚咩？謝謝。老婆。不如我哋睇3級片。呢套咪3級片咯？唔係啊，我意思係咧，我哋兩個自己自編自導自演，自己拍3級片。快啲嚟啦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老公撐住！Yes， 準備衝啦！老公，我終於訂咗機票去愛琴海啦！我真係好想聽日就出發啊！好啦，一陣間見面再傾啦。OK。我同你講咗啦，依家白行啦，山長水遠啊，搭車嚟到呢度啊，乜嘢都做唔到㗎。我都未見過啲人好似你咁蠢㗎。老婆啊，唔好喺度嘈啦！你咁大聲講要騷好多人㗎。家姐有條例啊，唔俾人喺公眾地方嗰度大聲講嘢嘅咩？我有交稅㗎，我打橫行都得添啊！你啊，正一死蠢嚟㗎！你搭巴士啊，又唔敢打尖；去到街市買嘢啊，又唔敢同人哋搶。睇你幾時揸到啊！咁嘅人都有嘅，真係睇下你幾時有報應。
老公，我到啦，好塞車啊！唉，冇所謂啦，我喺度睇動物啫嘛。點啊？搞掂晒旅行啲嘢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不如我哋上山頂食飯慶祝咯。唔係啊嘛，老婆，咁都要慶祝？喂，咁梗係啦，我恨咗2年嘅願望終於實現喎。留翻啲錢去歐洲先使咧。老公啊，你係咪咁孤寒啊？要食飯下慶祝啊？你屋企我唔拘㗎，你睇呢度幾多動物陪住我哋食，環境都幾正啊！我發覺你越嚟越似嗰啲退休人士啊！咩退休人士啫？你試下真係要靜心咁樣觀察下呢度啲動物啦，佢哋都有靈性啊！你睇下呢隻環尾狐猴，唔睇啊！我覺得佢啲樣好核突啊！仲有啊，呢度又黐黐立立又大陣味，要睇啊，留翻歐洲睇啦！嗱，首先兩樣嘢啊，老婆，呢啲動物咧喺歐洲睇唔到嘅，一係去非洲。同埋，我覺得你係咪咧，真係覺得外國嘅月亮係圓啲嘅咧嚇？我唔係覺得外國嘅月亮特別圓啲，係因為外國有 feel 啲，所以個月亮特別靚。咁啊簡單啦，你當你自己係買咗萬幾蚊機票飛嚟呢度嘅話咧，哇，個觀感一流啊，真係！我唔識答你啊！快啲，快啲！哇，咩樹咁多嘢嘅？過嚟搬屋咩？冇理由㗎，上個月先搬嚟嘅啫喎，奶奶，阿偉，阿媽，好聲啊！你東莞落咗嚟啊？啲嘢你㗎？咁多嘢你叫我幫你拎啊嘛？唉，你表嫂幫我搬㗎，佢趕住湊女放學啱咗啫嘛。哦。奶奶，你點解搬咁多嘢落嚟嘅？唉，唔好提啊，提起就激氣啊！我咪同你姨媽住得好地地嘅，佢近排唔知係咪更年期，嫌我用廁所用得耐喎，我都唔知忍咗佢幾耐。咁朝啊，同佢炒大鑊，搬翻嚟香港住。喂，阿偉啊，打電話俾你細佬，點解佢手提電話冇人聽嘅？我最傷我又唔記得咗佢地址，咁咪要上嚟咯。等我揾到佢咧，我搬過去嗰度住。哦，啱啊，咁啊唔好企喺度講口行行咁啊！老婆你開門，好，我幫你拎啲嘢入去嚇。好啊，你。喂，阿仔，你睇下，我帶咗啲咩俾你？哇！梅香鹹魚啊！仲有臘腸，一定有我至愛嘅梅菜，正啊正啊正啊！可以整呢一個咧梅菜蒸鯇魚，咁啊鹹魚蒸肉餅同埋臘味飯。傻仔啊！唔好扁嘴啦！咁啲梅菜擺晒落呢個玻璃罌嗰度，一冚埋，咁啲味又唔會滲出嚟㗎啦嘛。我唔係講呢啲啊。咁講邊啲啊？結婚嗰陣講好咗二人世界㗎嘛，你阿媽失驚無神又供上嚟，點計先？間有幾大啫？2個人住嘅啫嘛，但係睇下個廳得晒佢啲嘢喺度喎。咁你又仲傻豬添？你頭先聽唔見阿媽講咩？佢係諗住搬去細佬屋企住啊嘛，不過暫時未揾到細佬，先至走咗上嚟啫嘛，係嘛？咁佢頂多都係暫時居留，就唔會係永久居民嚟噶嘛。佢一揾到細佬咧就走噶啦，我哋頂多招呼佢3兩日。我老婆咁大方啊，唔會嬲嘅。冇你咁小氣啊！哎呀，咁咪好啦，快啲出翻去啦！哇！點解仲咁大陣味㗎？我明明放好咗啲鹹魚㗎。唔係啊嘛！頭先咧唔覺意踩咗落水凼嗰度啊，嗰對鞋啊濕晒，咁啊諗住吹乾佢啫嘛。哇！你個風筒啊真係好勁啊，吹幾下就乾晒咯喎。係啊，阿媽，個風筒專業㗎嘛。係啊，係咪細佬？哦，好啊好啊，陣間見啦，拜。阿媽，細佬知你揾過佢咧，話約我哋出去飲茶喎。咁就要去廁所踎踎咯，費事半路急啊。好啊，阿媽我帶你去啊。哦。好聲好聲好聲。奶奶啊，點解唔飲完茶先買啫？拎住一袋2袋咁論盡。唉，難得間鋪頭執笠大減價，咁梗係嗱臨去掃貨啦。阿姐啊。嚇？呢間酒樓啲嘢好出名嘅咩？咁多人等位嘅？出名貴，難得細佬話要請你食好嘢啊嘛。乖仔。喂，細佬。哦，好啊，拜。到咗啦。到咗啦，喺停車場，叫我落去幫手拎啲嘢。
阿老婆，你陪住阿媽先啦。唉，呢間嘢好食都係咁話啦，要等咁耐，啲人都唔知點做嘢嘅。食一次先講咯。景姐，呢邊咧？唔該晒。喂喂喂，慢住！佢哋都未攞籌就有位啦，分明打尖啫。修文，好耐冇見啦。秋生，奶奶，我哋識㗎。自從律師樓搬咗之後，我差唔多成年幾冇見你咯喎。啊，我媽咪，我太太。哦 ，hello， 你好。哦，唔好意思。係啦 ，Samuel 識㗎，不如你幫幫手啊。冇問題，你帶同大狀先啦嚇。啊，你係跟我嚟啊唔該晒。唔係我發爛渣，邊有咁快有台啊？炒咩啊，細佬？咦，哥，冇啊，買咗半打白豉油俾阿媽，你一陣幫我拎上去俾佢啊。你自己拎上去咪得咯，有位啦。啊 ，sorry 啊，哥，有個大客臨時約咗我傾嘢，我陪唔到你哋飲茶啦。我仲諗住同你傾下阿媽搬翻嚟住啲嘢，阿媽就話諗住搬去你度住，我覺得都啱嘅，你屋企大啲啊嘛，你咪俾間客房佢住咯。總之阿媽啲生活費咧就由阿哥負責，咁樣好唔好啊？阿哥，我好想接阿媽翻嚟住嘅，不過呢排唔方便。唔係有事啊嘛？唔係你知㗎，我老婆寫書㗎嘛，佢要間房嚟做嘢係梗㗎啦。咁佢呢排趕緊稿，我真係唔可以喐佢住喎。我老婆啲親戚又話喺美國翻嚟，又要住一兩日，間客房我又唔可以喐佢住喎。仲有啊，個市呢排冧，我砸死咗好多貨喺呢一度，分分鐘彈屋搬晒屋，到時搞到阿媽唔好啦。唔係啊嘛？你之前同我講話你賺好多，我仲以為你好掂嘅添。咁個市呢啲嘢有升有跌㗎嘛，咁而家阿媽搬咗喺呢度住，你咪幫手照顧住佢先咯。嗱，半年啦，半年呢個市升翻，我收復失地，我接翻阿媽唔會阻你好耐嘅啫。得㗎啦，得㗎啦，你搞掂你自己啲嘢先啦嚇。誒，唔該晒阿哥，咁你記住幫我拎啲白豉油俾阿媽咯喎。得嚇，你唔好諗咁多啦，小心揸車啊！點啊，奶奶想食咩啊？呢度咧就蝦餃黃正嘅，仲有灌湯餃。哇！咁貴啊，成40蚊一籠啊！唉，食咗曉飛咩？唔要啊！咁燒賣啦！哇，都好貴喎！炒腸粉、鳳爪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肚餓啫。啊，奶奶，我知道你錫住阿葉個荷包，得啦，呢餐我請啦，集住食得冇咁開心㗎。嗱，點灌湯餃、蝦餃皇、流沙包，有錢大晒咩？你點你自己食啊，唔係鬼要我。點咗唔信你唔食。部長。係。唔該。喂喂，睇路先得㗎，踢咗我隻鞋過去，踢翻過嚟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真係。奶奶啊，不如着翻隻鞋啦，唔係幾雅觀啊。焗啊嘛。咦，細路咧？佢開會啊，嚟唔到。佢話再約你食飯，買咗一打白豉油俾你。唔緊要，唉，佢咁叻仔啊，梗係好忙噶啦。係啊係啊。誒，我要去屙尿，去廁所先。阿媽，你識唔識路啊？實揾到嘅。哦，小心啊！科家偉，點啊？你細佬阿葉啊，又話你呢度飲茶，客就佢請錢就你俾，次次都係咁。咁佢都唔想嘅。喂，仲有喎，你同咗佢講未啊？佢幾時執翻我間房，奶奶搬翻過去住啊？佢屋企養咗隻狗。即係點啊？阿媽好驚狗啊，細個俾狗咬過啊嘛，而家一見到狗咧嚇到兩頭走啊，佢唔可以去細佬屋企住。咁即係佢寧願照顧隻狗都唔理翻你阿媽？唔係，唉，老婆你諗下，隻狗咧有生命啊嘛，有靈性嘅，咁如果抌咗佢出街好可憐噶，咁俾你都唔會咁做啦，係嘛？咁即係咪奶奶長期喺我哋度住啊？唔係喎。阿葉啊，真係叻仔啊！炒股票賺好多錢啊！
咧佢話租約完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喺新界嗰度買層村屋，到時候狗狗住一層，阿媽住一層，問題解決晒。佢最多喺我哋屋企住半年啫嘛。哎呀，老婆唔好咁猛啦，咁阿媽過門都係客啊嘛，係嘛？咁做翻轉啦，如果外父話要嚟我哋屋企住，我好歡迎噶喎。方家慧，你係咪擺老豆上台啊？唔係。咁係你教我噶嘛？你成日同我講話，做仔女嘅一定要孝順父母喎。我唔會叫奶奶瞓街咁冇良心，唔得都要得噶啦。老婆你真係抵錫噶。咁點啊？呢半年奶奶瞓邊度？我諗過咧，最好就係瞓你擺衫嗰間房，咁你唔要嗰啲衫就掉緊啲。我掉咗你都未掉佢哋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一件都唔准喐啊！我最多放出廳嘅啫，半年啊嘛，我忍。哎呀，老婆你啲底線好大方噶你，問題解決晒。坐翻過去啊！咩事啊？我使唔使買咁多啊？咁臭嘅？奶奶啊，你買咁多嘢做咩啊？抵啊！今日做緊特價，有啲人仲買一送一添喎，唔買啊就笨咯。我啲乳酪咧，有冇搞錯啊？啲乳酪擺晒喺冰格，壞晒點食啊？會雪壞嘅咩？乜嗰啲唔係雪糕嚟㗎？奶奶，你買咁多嚟就為呢啲印花？你知唔知你嘅雪櫃塞滿晒啲嘢，會搞到沙碟又唔凍㗎？我哋全屋夾埋都係得3個人，啲嘢之後爛晒，未食得晒咧，貪字咪得個貧咯。得，咩都我唔着，壞咗啲嘢咧，我一個人啃晒，我唔會嘥啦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唔知啊，你老婆巴閉啊？老婆做乜嘢事啊？你睇下，你阿媽就嚟成間超市買咗翻嚟啦。咁阿媽咧不嬲都知慳識儉啊嘛，係咪？老人家係咁噶啦，將就下。其實佢亂使錢都算啦，你叫佢講下衞生啦，你叫佢唔好攞人啲痰又周圍劈，跟住煮緊飯又喺度捽腳，有菌㗎。咁啊，阿媽幾廿歲人慣咗啊嘛，同埋唔怪得晒阿媽㗎。咁佢長期住喺鄉下地方咧就冇咁講究衞生㗎嘛，係咪先？佢成日都話大菌食細菌，細菌當補品。好啦，我同阿媽講下啦。方家慧啊，我做完嘢翻嚟已經好攰㗎啦，喺間屋佢想點搞就點搞啦，唔講啦佢。客氣啫嘛，媽唔使驚喎，唔驚啊嘛，我喺度，開翻，過咗啦。我翻房瞓啊，好啊，早唞，唔驚啊媽，嚟飲啖茶，唔睇，飲啖茶定下機先，唔使驚啊，我熄咗佢。唔該晒。喂，你屋企嗰個啱啱買咗冇幾耐啫喎，咁快壞嘅？俾我奶奶用壞咗啊！
佢用我個風筒嚟吹鞋，仲要成個風嘴懟入對鞋度吹喎。佢隻腳仲要甩皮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哇，好核突啊！仲核突嘅都仲有啊！做咩啊？核突到諗起都想嘔啊！唔係啊，呢排食得太滯啊！我奶奶餐餐煮飯咧，落油好似唔使錢咁。而家我聞到啲油味都想嘔啊！喂，咪住，你會唔會中咗啊？中咩啊？中咗400萬啊！你啊中400萬啊！我先唔要中住啊！我未玩夠，我仲要去愛琴海之後，仲要 plan 去杜拜㗎，同老公過多2年贏世界先啦。老婆，阿媽問你今晚想食咩？又食？我已經食到好滯啦，仲要食啊？哦。哇！你晚晚都諗住出去食啊？食多都唔健康㗎啦，出邊啲嘢。你做咩唔自己煮啫？你又唔係唔識煮。係喎，點解我諗唔到㗎？個廚房我有份㗎嘛。得，我今晚一於翻去宣泄主權。主權？煮飯權啊，蠢！哦。哇！隻豬幾鬼得意啊！哎呀，放師奶，你咁中意同佢玩，得閒嚟我樹同佢玩咯。好啊！我舊時係住新界嘅，最高峰嗰陣時養咗4隻狗啊！4隻咁多啊？隻隻都唔同性格，幾鬼得意啊！阿媽好驚狗啊，細個俾狗咬過啊嘛，而家一見到狗咧嚇到兩頭走啊，佢唔可以去細佬屋企住。得閒去玩啦，好啊，嚟啦！哎呀，真係怪啦！老婆，我要抱抱。喂，阿媽做咩有隻狗喺度㗎？冇，家嫂見我咁中意狗咯喎，特登問隔離嘅張師奶咧借隻狗俾我玩下啫嘛。誒，知唔知？怪啊！我哋去㗎。對唔住啊，老婆，你聽我解釋啊。你係咪而家想同我拆啊？老婆，老婆，老婆 ，sorry 啊，老婆，對唔住，老婆，你聽我講啦。老婆，老婆，你聽我講啦！我由尋晚開始道歉到而家，但係你都仲係唔聽我講。老婆，你聽我講，老婆，你想要咩補償，我補償俾你好嗎？尋晚阿媽都發現我哋有唔妥啦。方家偉，你淨係顧你阿媽，你有冇諗過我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意思係話，如果我哋咁樣翻到公司嘅話，公司嘅同事都會發現我哋唔妥㗎咋。而家係你搞到唔妥啊！我真係冇諗過你咁好演技。原來你有嘢可以唔同我商量，你有屋企人就會冇咗我。咩？我屋企人咩你啊？你一向就你細佬我知啊，但我冇諗過你今次會作隻狗出嚟咯。半年你細佬會去接翻奶奶翻去咩？嗰度1000幾2000尺屋，我話住多一個人唔得咩？你一早就諗住犧牲我嚟就你細佬。點解一定要分你屋企定我屋企啫？大家根本係一家人。細佬有自己嘅性格，咪由佢咯。你細佬嗰啲唔係性格，係自私啊！你縱容佢嘅自私嚟犧牲我啊！點解你永遠都要用我嘅屋企人嚟到呷我醋嘅啫？我對你唔好咩？結婚咁多年，我乜嘢都就晒你。你話要去歐洲旅行，我節衣縮食都儲錢諗住同你去。你中意買衫，我從來冇過問過你。甚至乎我本身係唔食牛㗎，我而家就你就到我都食啦。你仲想我點啊？我淨係要求你就下我媽唔好成日同佢嘈啫。你咁樣都做唔到？你同我數啊？好啊，我同你數啊。錢我同你一齊儲，嗌我同你一齊嗌。但係今日點啊？當日你應承我咩2人世界啊？咩我永遠同我一齊開心？你講㗎咋？我而家唔係話我哋永遠都要咁樣落去，我只係要求你忍半年啫。你當為咗忍半年你都唔得？唔係忍唔忍到嘅問題，係你冇同我商量，你講大話，你諗住屈完我半年再半年啊！方家偉，我真係對你好失望。早知係咁，我當初唔會嫁你。
何秋生，修文，上次我撞翻你都冇機會同你傾偈喎。李先生我冇記錯，佢好似係你實安嘅同事嚟㗎嘛？係啊。喂，其實咧，我嗰次都覺得你老婆咧好熟面口㗎。佢以前都喺我哋嗰棟大廈度做嘢㗎嘛，咁你有可能見過佢㗎。哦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咪約你去睇天鵝湖？咁跟住我就嚟唔到㗎，我就喺嗰日識到佢。哦，原來係佢。所以有陣時我真係覺得緣分係一件好奇妙嘅事，一個特定嘅環境，一件突發嘅事情，將兩個完全唔識嘅人可以拉埋一齊，然之後改變咗我哋一生。唔該，我哋部 lift 運咗喺4樓啊，麻煩你揾人嚟睇睇啊，唔該。喂，有冇人啊？我哋運咗喺4樓。唔該，有冇人啊？聽到啊？我哋運咗喺4樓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哋運 lift啊！聽到啊？我唔係啦，放我出去啊！冇事嘛，我諗佢哋好快人嚟開門㗎啦。我唔揾得 lift 㗎，抽屜匙又閂埋，我唞唔到氣。唔會㗎，唔會㗎，你信我啦。我唞唔到氣，唔得啊！你冷靜啲先，你冷靜啲先。我叫 Charlie 啊，我學過急救，我可以幫到你㗎。嗱，一係咁樣，你而家跟住我，慢慢咁樣數3聲，然後一下一下咁樣深呼吸。嗱，預備，1、2、3，慢慢深呼吸，係咪好啲啊？就係因為嗰日運 lift，搞到我幽閉恐懼症發作，但係就將我同 Charlie 拉埋喺一齊。我曾經喺度諗，如果當日運 lift 嗰個係你，我哋之後行嘅路會唔會完全唔同咧？人哋話性格決定命運，我覺得唔係咯，我覺得個天一早決定好晒。都唔明你噏咩嘅？唉，算啦，你都係唔明。咁其實你同阿偉點啫？你兩個喺沙龍，有你就冇佢，有佢就冇你，搞到我哋都好尷尬啊！唉，我都唔知啊，我哋係想快啲過咋。其實關鍵係你奶奶啫。喂，咁梗係啦，佢搬入嚟之後，我日日都唔想翻屋企啊！我決定好噶啦，由下星期開始，逢1、3、5咧就讀校外進修課程，2、4、6咧就行街食飯睇戲，免得我就唔會喺屋企同佢撞口撞面。仲有啊，我計過噶啦，扣埋去歐洲旅行呢1個月，唔使幾啦，我就捱過呢半年。到時我會叫方家偉嘅細佬接走佢。哇！婆媳大戰真係唔簡單。不過，其實你有冇諗過感情係可以培養，性格係可以遷就㗎？即係點啊？即係話你同你奶奶一人讓一步，大家都唔使咁辛苦啦。哇 ，sorry 喎，而家係我辛苦咋，揾節目嚟避佢喎。仲有啊，我擺衫嘅地方又冇咗，娛樂又戒咗，連牛扒餐後都少咗喺屋企煮啊。呢啲係生活遷就，唔係性格遷就啊！嚇，你講得咁口響，你試下嚟我屋企住啊 ！No no no， 我唔啱一屋兩妻仔。咁醒埋個老公俾你啦。唔使客氣，貼都唔要。咁你唔好咁口響啦。關心你咋？哇！有咁臭嘅？過晒期噶啦喎！哇！做乜你抌晒我啲嘢㗎？奶奶啊，啲肉過晒期噶啦，擺喺個雪櫃度，搞到又縮又臭，我唔想全家食物中毒啊！你好啦噃，我樣樣嘢都就晒你，煮飯嗰陣啊，油鹽都唔敢落多一滴，
對鞋濕咗，拎上嚟天棚曬，咳嗰陣時想攣痰，又唔敢攣，嗱嗱冧吞翻落肚。咁唔通食嗰啲過期嘢咩？咁你食完轉頭咪又睇醫生？點可以咁嘥嘢㗎？嘥嘢係折墮㗎。咁而家掉嗰個係我，折墮嗰個係我咯。點解你咁啷禮㗎？點解唔可以好好地傾啫？屋企你又惡晒，個個都要聽晒你支笛，你咩都啱晒啊嘛！你正一俾人縱壞晒。你講咩啊？你講緊我老豆縱壞我定方家去縱壞我啊？總之我話你性格唔好，唔合你嘅意，你就覺得自己委屈，全世界都有問題，只有你冇問題啊嘛！我話你知啊，你嗰日喺街講嗰啲嘢啊，我聽到晒啊！你一向就你細佬我知啊，但我冇諗過你今次會作隻狗出嚟咯。半年你細佬會去接翻奶奶翻去咩？嗰度千幾2000尺，我話住多一個人唔得咩？你一早就諗住犧牲我嚟就你細佬。哦，唔怪得知啦，又咩痰咩鞋，少啲鹽少啲油。係啊，我講過我認啊。喂，事實真係咁喎，奶奶。你搬咗嚟之後，屋企所有嘢都唔同晒，你搞到啊！我知啊，我整衰你啊嘛，我失禮你啊嘛，辛苦你啊，收埋咗嗰個風筒喺間房嗰度，難為你咯。你講咩啊，奶奶？你抄過我個櫃桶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點解你可以咁做嘅？有私隱㗎。我唔理咩私隱，我亦都唔知你喺度講咩。我依家好清楚啊，你嫌棄我啊嘛，好，你嫌棄我，我咪扯咯。我冇眼睇個仔啊，我冇眼睇個仔做人老婆奴啊，成個仔俾晒你，你開心嗎？豈有此理！我依家即刻扯。黐線。個抄人櫃桶，好啊，走得好啊，等你個細仔接濟你。喂？喂，方太啊，你奶奶喺街口俾車撞到，你快啲落嚟啦。吓？警車嚟緊㗎啦，冇事啊。奶奶，奶奶。方太，我哋已經報咗警㗎啦，救護車已經嚟緊㗎啦。奶奶，奶奶，奶奶，媽，老婆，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㗎？愛到這世間末日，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，悄悄撫心自問，原來平凡都可以動人，仍難忘那微細聲音。難忘微雨下那街燈 Nothing more could ever be the same You kiss me through the rain And then whisper something